德州房屋地基問題係咪真係咁嚴重？今日咧我就同大家嚟去實地考察，而家咧就喺我嘅客嘅其中一個嘅投資嘅屋裏邊啦。咁咧個房客咧就已經係搬走咗噶啦。咁但係我哋咧真係發現咗一個問題，就係呢個地基係有問題啦。咁點解咧？咁我哋而家咧就嚟望一望。所以去睇地基問題嘅時候咧，有幾樣嘢你可以去睇一睇嘅。第一咧，你就留意咗出邊先。因為咧，我哋嘅你都知美國啦，咁我哋起嗰啲屋咧，通常都係木器噶啦。但係出邊始終都係用個磚去包住嘅時候咧，第一通常你會見到咧地基有問題嘅時候咧，就係出邊嗰啲磚頭咧會開始裂啊。咁但係好得意咧，就係呢一間屋咧，佢其實磚頭好多嘅磚頭咧，其實佢都冇乜裂。但係有一樣嘢咧就好明顯嘅，你可以俾大家睇一睇，就係咧呢個我哋所謂嘅叫 expansion gap，你睇下，因為通常咧佢應該係黐埋啦，你見到哇而家越嚟越嚴重，開得好緊要，睇唔睇到啊？開得好緊要，即係話其實佢呢間屋咧而家慢慢咧就向緊嗰邊去傾斜落去。咁我哋咧而家咧亦都入翻間屋裏邊再睇一睇啦。咁究竟裏邊嘅情況係如何咧？而另一樣嘢可以留意咧，就係因為呢間係出租屋嘅時候咧，佢有陣時好多時可能會聽到一啲嘅，即係驚嗰啲租客啊，就佢哋唔淋水。但係其實你睇翻咧，嗰啲草地咧，其實佢係好綠嘅。佢亦都冇話一啲好乾旱嘅情況出現，咁其實個租客咧，其實你都睇到係佢都有 keep 住去淋水啊嗰樣嘢。咁如果係咁嘅話咧，咁我哋就要入去睇一睇裏邊嘅情況係如何啦。咁因為咧，如果裏邊嘅情況咧都你見到裂得好緊要啊，咁你就當然知道就係個地基出現咗一個好大嘅問題啦。佢可能傾咗一邊啦。嗱，頭先喺出邊嘅時候咧，我哋已經知道佢係傾向咗去另一邊嘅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睇下啲牆身所有嘢。其實咧入到嚟咧嘅時候，其實都已經見到噶啦。咁入到嚟啦，橫掂就順便介紹埋間屋先啦。嗱，呢一間咧就係2700尺嘅3房3個半廁所。咁其實咧，我哋而家咧就繼續會係因為呢個出租嘅，咁繼續會出租啦。咁啊2層啦，俾大家望下上面先。頭先冇嗱，呢個就係個上面啦，入到嚟咁啊2700尺3房3個半廁所。咁咧，我哋會出租，咁大概咧，我就諗住而家就之前都租到成3200嘅，不過而家個市就比較靜咗少少啦。咁所以我哋而家就會去翻2900，咁就會放租，咁俾大家去望一望嗱。其實佢呢個位咧，其實係好光猛啊，因為你見到佢度幾多窗，同埋個廳啊，所有嘢都其實都幾好用啦。下面就一個房，呢個主人房就對住出邊嗰一個嘅景咧，你見到啊，係冇任何屋嘅，佢係高咗上嚟嘅，即係有好有冇啦。咁當然你有個景好靚啦，係咪？咁好安靜啦。咁落到嚟呢個就有兩個 double vanity 啦，有一個 bathtub， 有一個 shower， 然後之後過到嚟呢一邊咧就係佢嗰個嘅 closet。咁啊直接再過嚟呢一邊咧就係佢嗰個嘅 laundry room， 俾大家望下啦。嗱，個 laundry room， 咁呢度有個 so called 嘅 mud room 啦。咁因為你直接出嚟呢邊咧就係個車房噶啦。咁個車房咧就係兩車房嚟嘅，嗱俾大家望一望，係啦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再上去2樓，俾大家望下上2樓。咁咧呢度就係地氈啦。咁留意下呢個戶型其實係幾好用㗎，我都幾推，即係我覺得啲戶型佢其實都賣得幾好㗎。因為呢度你起碼有個廳，你見到啲光線咧好充足。咁之後呢一個位有佢一間房啦，咁有佢自己廁所啦，有自己廁所啦。咁再過嚟呢一邊咧，亦都係有另一個廁所，但係唔係 en suite 啦，即係唔係連住間房㗎啦。但係你有另一間房，個 smoke detector 要換啦。咁之後咧，再加多個 media room， 係啦，俾大家睇個 media room。咁好快咧，帶大家參觀咗間屋之後咧，咁而家咧我哋就去睇下嗰個嘅屋裏邊嗰個嘅地基問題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哋入到嚟間屋嘅時候咧，見到一個好大嘅問題咧，就係佢嗰啲牆身咧裂啊。咁裂成點咧？咁我而家俾大家望一望。嗱，由呢度開始嘅時候開始有裂啦，咁然後之後呢一度咧就好嚴重啦。你俾大家見到咧啊，佢就裂到呢度，你睇唔睇到？係嘛？我哋插你啊，成個手指可以插入去咁滯。
咁一路向上移啦。而你見到佢呢一個裂咧，就同出邊嗰個位，應該呢度就係個出邊個位咧，就好配合啦。咁佢應該係向緊嗰一個方向咧，就係移緊落去。咁所以咧，你可以見到繼續過嚟睇啦。咁啊，通常你見到地基有問題嘅話咧，就係通常係呢啲窗口位呢啲位開始有裂痕啊。嗱，呢啲係啦，就係呢啲啦。咁然後之後你再望上去上面咧，我哋都再望下上面呢啲所謂嘅我哋呢啲嘅接駁位啦。嗱，你見接駁位呢啲都係有裂啦。咁之後同埋佢第一樣嘢你要留意咧，就係啲地磚。所以其實佢地磚個位呢度咧，亦都有裂痕。咁我一路過嚟呢一邊，咁所以其實佢個程度裂嗰個程度咧，都係算係幾咁，都算幾犀利㗎。好啦，咁我哋繼續咧，而家其實入埋主人房嗰度望一望啦。咁所以你見到主人房其實佢上面嗰啲位咧，你唔知大家見唔見到呢啲位咧？嗰啲我哋所謂嘅 tape joint，即係嗰啲兩塊板膠即係接駁嗰啲位咧。所以你見到嗰啲位通常一喐咧，最大嘅問題咧就係呢啲位喐先。嗱，你見到呢啲全部其實都有一啲嘅裂痕喺度。細微嘅裂痕其實係冇問題嘅，細微嘅裂痕即係一啲我哋所謂嘅 hairline crack。我哋頭先之前好似其實呢啲都算叫 hairline crack，都算叫做 OK。但係如果你見到佢好似變咗係呢啲咁嘅大嘅啲 crack 咧，一路咁伸延過去嘅話咧，咁就知道間屋咧就向住某一個方向去移動。咁咧就演變成咧就我哋而家所見到嘅呢啲所謂叫做地基問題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去個後院嗰度望一望，因為咧我哋頭先喺出邊嘅時候都見到啦，牆身裂嘅時候咧，佢其實係傾向緊呢一邊嗰個牆身呢一邊移緊過嚟嘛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而家就要望一望去呢一個下面，俾大家即係參考一下啦，俾大家知道第時你買屋嘅時候要有啲咩要留意啦。咁其實我唔知你見唔見到呢個下面呢個位咧？咦？喺度係啦，呢個位下面呢度咧，你見唔見到呢度？其實啲泥土咧，呢個位咧就冇乜啊，即係講緊咧，佢好多時咧沖走咗呢一個呢個地理位置，其實有利有弊嘅。咁而家慢慢咧就其實係顯示到出嚟啦。咁因為而家佢而家係2016年嘛，好嘅話咧就係頭先我喺裏邊講啦，呢一個咧你見到好靚樹景高咗上嚟，然後之後咧你見唔到任何嘢，係咪？係好 private 好安靜嘅一個位，咁光線又夠啦。但係有一個問題就係因為始終佢呢個位呢個地勢咧，佢係即係剔起上嚟嘅，佢有呢啲所謂嘅 retaining wall。咁所以好多時咧，尤其是我哋去呢度有 retaining 後面呢個 retaining wall 啦，即係嗰啲磚牆啦，嗰邊咧亦都係磚牆。咁所以呢一啲位咧有陣時有個罩忌咧，就係佢如果佢嗰陣時，即係我哋好難知啦。即係如果佢有陣時嗰陣時做得唔好嘅話咧，呢啲咧就好容易有呢一個現象，就係話啲泥土啊會沖走啊，會令到佢而家就慢慢演變成一個地基嘅問題發生咗。咁所以如果有呢個地基問題發生咗嘅時候，同埋有呢個現象咧，我哋都要去正視啦。另一樣嘢咧就係個管理公司啦。咁個管理公司咧，其實好多時候我覺得你就一定要揾一啲，當然要信用會比較好啲啦。同埋咧最好就揾一啲，譬如佢係半年，佢會同你講話半年嘅時候，佢會出去間屋嗰度，起碼喺出邊行一行，係咪？因為其實德州咧，你冇嗰個嘅我哋所謂嘅租客嗰個嘅准許嘅話咧，其實你又唔可以話自己隨意入去嘅。OK。咁但係咧，起碼嗰個管理公司嘅話，佢可以喺出邊同你行一行，望一望，譬如啲地有冇好濕啊，係咪？或者有冇好乾啊？咁譬如啲泥土夠唔夠？好似頭先呢個 case 咁樣樣，係咪？起碼要補翻啲，因為好多時我哋都知道租客可能時未必會理啦。咁所以你可以揾翻一啲管理公司，佢係會有呢啲咁嘅服務啦。咁當然即係一分錢一分貨。咁樣我知道有啲管理公司咧，佢可能話淨係收你唔知幾廿蚊一個月，咁就幫你 so call 叫管理啦。咁但係就係啦，呢樣嘢你哋就可以小心啲去做，去揾一揾啦。咁同埋講埋呢一個頭先所講嘅，即係呢一個 foundation 頭先見到啦，即係我而家入翻嚟間屋裏邊啦。咁你見到嗰個所謂嘅地基嗰個問題啦，咁係咪好嚴重？係咪冇辦法解救咧？咁其實咧，我哋而家咧就同嗰個嘅，因為呢一間屋佢有2016年嘅時候有10年嘅我哋所謂嘅地基保養，即係嗰個 foundation warranty。
咁所以咧，我哋就已經同嗰個嘅 builder 咧同佢講咗，咁咪叫佢出嚟檢查，咁啊睇下佢到時候檢查結果如何啦，咁要點樣做啦？咁如果譬如咧，所以佢話佢唔做嘅，佢話唔保養嘅，或者 whatever 我哋唔知啦，咁到時候下次同大家再講翻啦。咁如果你話就咁嗰個成本價，所有嘢會唔會好貴咧？其實又唔會話好貴嘅，因為咧其實佢通常佢哋可以做嘅，視乎個情況。當然啦，我唔係專業啦，咁但係根據我自己嘅經驗，咁同大家分享下嘅啫。咁通常會做咧，就喺出邊可能去揾翻個位入嚟呢度揾個機器，就係去做一啲我哋所有嘅 measurement 啦，即係去度下邊個位係好嚴重嘅，即係突然之間係扯得好嚴重嘅。咁佢就會入嚟呢度做一個我哋所謂嘅打樁，即係喺每一出邊咧，喺每一個角落頭嗰度就可能打翻個樁，將翻屋咧就整翻去平，即係平翻佢，唔好斜，即係唔好斜嚟斜去啊嘛，將佢整翻平佢。咁同埋裏邊呢一啲咧，其實呢一啲咧，所以我哋就 cosmetic 啦，其實即係揾人補啫。咁其實嗰啲錢就有限咯。其實最貴就可能喺出邊嗰啲人揾打樁。咁打樁嘅話，有陣時可能佢講緊你打樁，起碼可能要6至10個以上。咁呢啲錢嘅話，可能就講緊幾千蚊啦，即係但係 of course 即係幾千蚊啦，咁你都要俾啦，係咪？咁所以而家咧就希望我哋就可以揾到一個解決嘅方法，咁我哋咧就可以同個建築商揾到解決嘅方法。咁下次咧我有啲咩嘢嘅即係最新進展咧，我都會同大家去分享。咁記住啦，所以咧嗱呢個咧就俾你了解下喺德州買樓嘅時候一啲嘅地基嘅問題。記住，如果德州買屋都記住揾我 Gabriel 啦，下次見，OK，拜拜。